我哋有新嘅科目喎，科學科，坊間又買唔到呢啲教材。教授就話：咦，我哋都可以幫到手喎，咁咧我哋可以特別為咧津和嘅學生咧去設計教材。咁我就話好喎，咁樣，咁呢一個意念咧就產生咗。咁跟住就好開心啦，因為咧城大嘅同學仔都好有心啊，真係嚟了解我哋同學仔嘅需要啦，然後設計出嚟啲教材咧真係好啱用啊！多謝晒。我哋實際平時用嘅，例如淋花啊，或者可能八達通機，對我哋嚟講可能係好普通嘅嘢，但係我哋要去令到佢哋都會學識呢樣理念。我哋可以用一啲電子學嘅常識啊，或者我哋啲技能去設計一啲平台，等佢哋都可以用喺日常生活上面。我哋就會係見到唔同嘅老師同埋學生，佢哋係點樣去嗰啲平台互動。咁我哋就知道我哋對於個社會佢啲咩方法可以貢獻到俾佢哋，去協助佢哋去融入社會啊，或者有啲咩其他嘢可以做到俾佢哋。可以俾啲家長啊，俾啲學生去嘗試咗我哋嘅產品。咁見到咧成個過程咧，啲學生都係十分之感興趣啦。對於佢哋嘅八達通機啊、掃 QR code 嘅機器啊，都十分之有興趣啦。佢哋都好主動拎啲卡去嘗試啦。咁對於一啲植物生長嘅過程嘅嗰個部分啦，佢哋都好踴躍啦，好主動去嘗試撳啲掣啊，睇下究竟佢個生長過程係點樣啊，裏邊有啲咩元素。能夠俾到城大學生咧，就知道個社會嘅需要，同埋將佢自己所學習嘅嘢能夠可以貢獻俾社會。呢一點咧，我覺得係喺成個項目裏邊最能夠發揮到嘅地方，對佢嚟講最有益處嘅。所以我哋都希望能夠將呢一個精神咧，可以傳遞到下一年，更加多嘅學生咧能夠可以關注喺社區上邊啦。我哋都要好多謝我哋嘅電子學系嘅教授啦，帶領住我哋啲同學就住啲特殊學校嗰啲學生嘅學習需要，而真係設計咗2套至3套嘅教材。我哋都好開心啦，期望佢哋明年真係可以喺佢哋嘅學習年咧，真係可以應用到。